咁嗰度咧就係直望東邊啦，咁就係最靚嘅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係呢條久違嘅安省露營 vlog。咁上條片咧就帶大家去咗 Quebec 山度 camping 啦。雖然都有提過，我哋今年咧已經去咗3個唔係太吸引嘅營地，但其實我心底裏邊咧都有幾個咧係之前未去過啦，都想今年可以去一去嘅 campsite。咁但係因為呢幾個都要走翻天氣啊、季節等等，所以一路夏天咧都冇去到。但今日咧，我哋就要去其中一個營地啦。咁今日咧就係10月4號啦，10月初最適合做咩咧？就係去睇楓葉啦。所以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咧，就係其中一個咧安省咧好出名咧睇楓葉嘅聖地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係要去 Arrowhead Provincial Park 啦。咁 Arrowhead 就係距離多倫多大約2個半鐘頭嘅車程啦。咁經過 Highway 400之後咧，再沿住 Highway 11咧就會去到。咁 Arrowhead 咧就係位於 Huntsville 啦。咁相信 Huntsville 咧大家都唔陌生噶啦。如果之前去過奧崗群咧，就一定會經過 Huntsville。我哋第一站嚟到 Huntsville 嘅 Lions Lookout， 咁喺楓葉季嚟嘅話咧，一定要上嚟呢度，咁就可以由高處咧睇翻落去 Huntsville 嘅風景。好，我哋啱啱入咗嚟 campground 嘅範圍啦，跟住而家第一站咧就嚟咗 Visitor Center， 呢個係 U 字嚟嘅咯 ，You are in Bear Country。咁呢個咧就係成個 park 嘅地圖啦，咁分別就有3個 campground， 咁就係圍住最大嗰個湖，就係呢個 Arrowhead Lake。跟住我哋今晚咧就係 book 咗 East River Campground， 跟住我哋係289號。好，我哋到咗我哋今晚嘅營地啦，咁我哋就入去睇下啦。咁我哋就泊咗架車喺度先啦。咁入邊咧就係一個空地，咁呢個成個 area 都係我哋嘅。跟住好搞笑，有2張台，呢度一張台，跟住呢度有另一張台。我哋嚟參觀一下個廁所。廁所就同其他公園冇乜分別啦，都係正正常常有幾格咁樣。但係沖涼呢度呢就比較舊，平時嗰啲呢都有半乾濕分離，但呢個呢就係冇嘅，淨係得張凳可以俾你擺衫咁樣。好，我哋而家呢就要嚟行 trails 啦，我哋就揀咗條比較輕鬆嘅，就係呢條 Stubbs Falls Trail。跟住喺我哋個 campground 入邊呢，佢有一個捷徑嘅入口，跟住我哋而家呢就由呢度行入去。呢度先係開始嗰度，呢度開始，跟住呢條就係 trails。咁行咗大約5分鐘左右呢，就會去到個瀑布。咁有啲人呢會行埋落去瀑布下邊啦，但我哋就冇落去啦，就咁喺條橋上邊呢，就睇翻落去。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度 Checkpoint 2， 跟住我哋啱啱咧就係睇咗個瀑布。咁成條 trails 咧就係咁樣兜一個圈啦。咁佢 suppose 應該係喺 Checkpoint 1開始啦，咁就經過1號、2號，跟住兜一個圈咧就翻返去3號。但係其實我哋嘅營地就喺呢度啦，咁所以我哋啱啱咧，佢呢度咧係有個捷徑位，你可以泊喺呢度，跟住行超快咯，唔使5分鐘就已經去到呢個 falls。所以如果大家唔想行咁多，或者唔想行晒成條 trails 咧，就可以揸入嚟呢度。可能人哋唔係呢個營地嘅。營地？咩係營地？營地 ，Go！ 但我哋而家都係會繼續行去 Checkpoint 1。咁行去 Checkpoint 1咧就係1 km。離開瀑布之後咧，行咗大約20分鐘咧，我哋就行返出嚟大馬路。咁呢度呢 suppose 呢係條 trails 嘅終點，咁喺起點同埋終點嘅中間呢，就會嚟到 Arrowhead Park 呢其中一個好著名嘅靚景。咁直望對出呢，就會見到呢條 Arrowhead Bridge 啦、個湖啦同埋遠處嘅山景。咁我哋今個星期嚟呢，對面嘅樹呢已經開始有啲紅紅黃黃嘅顏色，超級靚。
咁再行過多少少咧，都可以行埋落條橋嗰度嘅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喺上邊連埋條橋一齊睇咧就比較靚。佢啲水紅色㗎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條 trails 嘅起點，因為我哋啱啱係喺中間點開始行啦，所以如果要返營地咧，我哋點都係要兜返一個圈。咁呢條 trails 咧全長咧就係2.1 km， 咁需時咧佢就話要45分鐘。咁成條路線咧就係一開始圍住左邊行啦，跟住經過個瀑布之後咧就沿路返去右邊咁樣回程。咁全程都好容易，唔使上山落山啦，全部都係平路。我哋啱啱去沙灘睇唔到日落，而家趁天未黑咧就嚟咗呢個 Big Bend Lookout。咁我哋聽朝咧都會嚟多次。大家早晨，今日係第2日，跟住而家嘅時間係9:17。咁我哋啱啱咧已經睇完日出返嚟啦。因為而家日出比較晏，今朝係大約7點半咧先有日出睇。咁我哋喺嗰度留到大約8點半左右咧就返嚟。但今朝睇日出嘅人比較少啦，成個沙灘係得我哋2個啦，同埋一個女人咁樣。但我覺得個日出係幾靚嘅，同埋朝頭早就冇咩人啦，所以個湖面咧係超級平靜。如果大家起到身咧都可以去睇一睇。咁就要去返嗰條橋嗰度啦，跟住再落下邊咧就會有一個沙灘嘅。咁嗰度咧就係直望東邊啦，咁就係最靚嘅位。咁我哋啱啱返嚟簡單梳洗咗同埋執埋嘢之後呢，而家就要去今日第一個活動啦。咁我哋呢，就第一站呢，就要去撐獨木舟先。其實我哋本身尋日嚟到第一樣嘢呢，就係想撐獨木舟啦，但係尋日下晝真係超級熱。我未試過有一年係楓葉係可以着短衫短褲去，但其實佢係一早一晚嘅溫差比較大啦。好似今朝其實都有啲凍，但係尋日下晝咧係去到26、27度咯，所以我哋就諗住等今朝涼少少先去撐，同埋就應該會少人啲，因為我哋尋日晏晝2點幾去到嗰陣咧，佢就話 canoe 咧係俾人租晒，kayak 咧都係去到3點半咧先有得再租。佢呢度租 kayak 或者 canoe 嘅價錢，我覺得都幾親民咯。佢係2個鐘咧先20蚊，所以如果你之後係去 day use 啦，都想撐獨木舟嘅話咧，就記得早啲去做。跟住而家係18度，跟住而家係有少少風啦，涼涼地咁樣，所以比尋日係舒服咗好多。咁我哋就應該撐完艇，跟住再去多幾個 lookout。我哋啱啱俾完錢啦，拎咗救生衣啊、裝備等等之後呢，而家呢就要行大約3分鐘呢，就去到個湖邊嗰度。咁職員就話 kayak canoe 咧就放晒喺嗰度，咁而家咧就係掛住咗嘅，所以一陣間咧我哋都要自己抬翻落嚟。行啦，我哋推佢落去先係嘛？我哋而家嚟多次尋日嗰個 Big Bend Lookout，咁佢就喺 Visitor Centre 隔離啦，咁行過嚟或者揸車都得。咁佢出邊呢就有大約7至8個停車位嘅。佢呢度話條 trail length 係50 meters， 嚴格嚟講呢條其實唔係 trails 咯，只係一個 lookout。咁你行入去都好近啦，所以成個所需嘅時間呢都係5分鐘。咁佢入邊呢，就係有一個低配版嘅馬蹄灣，其實同馬蹄灣呢係一樣，只係佢成個景觀呢就冇美國嗰個呢就咁廣闊。好，我哋啱啱撐完 canoe 之後就翻咗去 campsite 度煮 lunch 啦，跟住而家呢，我哋就架車停咗喺一個類似沙灘啊一個休息嘅 area 咁樣，但係望住個景色呢係超級靚，俾大家睇下。佢對出咧就係我哋今朝撐船啦，即係嗰個 Arrowhead Lake，咁就係咁樣，哇，超靚！
我覺得呢度嘅風景係比啱啱 Beach 1同埋 Beach 2咧係靚好多，但係呢度相對咧就會少人啲，可能係喺地圖上呢度冇好 official 咁樣俾大家知道呢個係一個觀景嘅地方。咁喺地圖上邊呢度係寫住 Pet Exercise Area， 咁而家嘅時間係下晝2點鐘，咁我哋都準備離開呢個 campsite 啦。咁成個2日1夜嘅行程咧，我最中意咧都係今朝撐獨木舟嗰一 part。咁你撐船其實係得一個 area 就係呢個 Arrowhead Lake 啦，但係成個湖咧佢入邊嘅景色咧係超級靚，你撐船係可以更加近距離啦，同埋一個最好嘅角度去睇楓葉，所以我係十分之推薦。如果大家真係楓葉季嚟 Arrowhead 咧，一定要去租船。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啦。咁我相信好多人咧一諗起多倫多嘅楓葉季咧，都一定會諗到去拗光群睇。但其實我覺得今次嚟完 Arrowhead 之後咧，呢度嘅景色咧同埋楓葉咧係絕對唔會比拗光群遜色，所以如果大家可能真係 book 唔到拗光群啦，或者已經去過想揾個第二個地方嘅話咧，都可以考慮下 Arrowhead 呢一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